好，歡迎翻到嚟第3節隔岸觀火啊！好歡迎大家啦！咁就頭先講民建聯未講完喎，頭先話爭取北極有企鵝啊嘛，呢單嘢經典啊！但係講到全世界都知咁滯。係啊，但係有啲觀眾應該唔知，不如我哋簡單介紹一下啦，係嘛？北極有企鵝點嚟先？北極有企鵝就係阿張國軍啊。係啊，青年民建聯主席啦，張國軍啦。咁佢就喺港台一個左右紅藍綠嘅節目裏邊即係以前嘅5棱鏡啦。跟住就真係㗎。係咯。係啊，改咗名。我真係唔記得咗佢喺嗰個節目裏邊佢講過啲咩啦。但係總之佢喺最尾嘅時，即係佢之前就喺度話北極啦，會係企鵝人少企鵝多。佢話北極不嬲都係人少企鵝多嘅地方，不過咧最近咧就有啲乜咁一路講落去啦，跟住啲人就發覺北極係冇企鵝㗎喎。開始啲人就講話民建聯成功爭取北極有企鵝啦咁樣，咁就抽佢哋水啦又係。網民惡嘅係啦。咁因為民建聯係無所不能㗎嘛，即係乜都可以爭取到啊嘛。乜都係佢爭取嘅咁樣。跟住嗰篇新聞講咩啊？終於有咩啊？邊篇啊？嚇！哦係喎，民建聯成功爭取撥款研究北極企鵝，係啦。咁有見於多年咧，北極受到溫室效應嘅影響啦，咁好多物種已經絕種啦。咁所以民建聯嘅主席咧就喺立法會嗰度就動議話咩咧？政府撥款啊669億，669億啊又抽高鐵啦，高鐵嘅撥款啦，係啦。669億就係贊助本港大學咧研究北極企鵝，咁可以以保存咧北極嘅生態環境。咁該動議咧就喺多數議員支持下咧，以31票對21票嘅票數通過，即係又係啱啱高鐵嗰個票數啦。唔係係啦，即係話係啦，一模一樣嗰個票數，即係話泛民21票咁樣。咁行政長官就表示，結果反映咗香港主流民意都係對研究北極企鵝係有利香港長遠嘅利益嘅。咁香港有望成為全球第一個企鵝轉口港。咁立法會喺會議期間咧，場內有少數嘅00後青年啊，係啊，反對撥款，高叫呢個口號示威嘅咁樣。其實係成個就 cap 咗高鐵嘅新聞嚟講。係啦，係一模一樣嘅。咁出埋咩冇人出改咗少少。其實裡面都有好多係用80後嘅身份去，即係00後好明顯抽翻80後啦。20年之後。跟住，但係裏邊其實有好多都係80後自己抽翻自己水嘅，即係話即係裏邊有篇係聖誕日50度，跟住地盤工人中暑嘅新聞咁樣啦。跟住就話其實嗰個地盤工人咁啱咧，就係呢個工人係即係死咗啦。佢話，但係嗰個地產商就話呢一位搬運工人啦，大班人爭住嚟做啦，人工啱晒最低工資，每個月4000蚊，佢唔得就下一個。而家80後完全唔係得，咁樣又抽翻自己水啦。因為而家係好多人都話80後唔得啊，剩啊咁樣啦。跟住呢篇新聞其實仲有啲嘢講，仲有啲嘢抽水喎，就係首先就係話聖誕日居然有50度啦，就佢喺度講話溫室效應嘅問題啦，同埋講緊地盤工人，因為地盤工人喺佢個新聞就賣話嗰個地盤工人咧就喺西九口岸嘅一管轄區個豪宅地盤工作啦，負責於第888層，跟住括弧實際為第14層啦咁樣。咁啊講咩？就講話即係而家地產商越嚟越開始將啲嘢亂搞啊，因為要好意頭啱意頭嘅時候咧，就14咁十四啊嘛咁樣，跟住之後就冇咗14層啦，就改咗888層啦，一定發咁樣啦。咁其實係抽下呢個地產商水啦。其實最近因為好多人話要監管地產商，跟住之後又話要高地價政策啦。首先就話又要復建居屋啦，又話去復建公屋啦咁樣。跟住政府啲人就話啦，唔知係咪啊？咁政府為咗轉移視線，就開始就整一篇話要有10幾招咁樣啦，就要去監管地產商。如果買賣樓宇嘅時候咧，
買賣樓宇嘅時候咧，一定要係有啲符合實際需要同埋實際嘅比例咁樣啦，同埋廣告唔可以誇大成分啦咁樣啦。跟住即係一推出咗之後咧，咩事咧發生？跟住地產商即刻發言人開始出嚟拗啦。我哋而家地產商裏邊係冇共識會去，即係我哋覺得實行呢啲嘢係有困難嘅。佢話政府冇首先諮詢佢哋。係啦，冇諮詢佢哋啊，又話冇共識啊，佢哋，所以就實際執行上面有困難啊。跟住之後最後過多一個禮拜左右啦，跟住鄭耀華出嚟講翻嘅時候咧，開始立場明顯就轉弱咗，就話其實咧我哋買商品嘅時候係唔需要大家赤落去嘅，我哋應該有信心去個商品係符合我哋嘅需要嘅咁樣，即係其實好明顯係受咗呢個地產商嘅壓力啦。所以點解而家成日香港人永遠話香港人唔係港人治港，唔係共產黨治港，係地產商治港。你起啲樓你都算啦，但係啲名又亂咁改。咩浩庭啊？係啊，啲名亂改都算啦，都係你自由。大佬，但係如果你層數啊、尺數，連呢啲最基本客觀嘅量度你都做唔到，你政府都唔監管嘅，你真係完全保障唔到消費者。我仲要去買你嗰啲咁嘅縮水樓，我都攞成萬蚊尺出嚟。萬蚊尺喎，香港樓價全球最高。佢樓層嗰個真係好大問題。佢新聞講咩？佢話因為中暑啦個工人，之後報警話喺888樓咁樣中咗暑，咁之後消防員嚟到，之後揾唔到888樓喺邊，咁樣之後揾咗20分鐘先揾到佢喺邊，所以就證實已經死亡。唔好講消防員，郵差派信你都攞命啦！你派完4樓隔離就係888樓，你點揾啲信啊，大佬？其實裏邊仲係有啲比較荒謬嘅嘢，就係話，即係話地產商居然話佢哋冇共識去執行呢啲，即係政府有個施政或者有個政策出嚟，跟住然之後話佢地產商話我冇共識去執行，咁可唔可以話政府話我哋而家係推禁煙啊咁樣？我哋啲市民出嚟講話我哋市民冇共識，所以我哋唔做啦，就冇人喺室內禁煙啦，禁煙即係唔食煙啦咁樣，係咪可以嘅先？但係點解可以地產商惡成咁樣？即係一學令咁樣，鄭耀華即刻縮沙咁樣，地產商自我收皮咁樣。佢係霸埋立法會嘅大部分，佢其中一個權嚟嘅，你知唔知啊？三權分立係嘛？仲要可能霸埋傳媒，可能第2個權都攞埋啦，所以4個權，如果可以咁講。其實政府自己多多少少，我覺得喺依單嘢上面佢有啲抵死。佢每一次咧一啲市民要求嘅嘢咧，佢唔想過咧，佢就話社會上面冇共識。咁冇共識嘛？地產商而家都冇共識啦，普選又冇普選冇共識，咁地產商而家冇共識，咁邊個理你啫？但係政府又要驚佢。即係呢啲係呢個我哋香港有個假嘅論述，從來就係香港個社會政府去挾持住，或者我哋社會某啲有權力嘅人士有把持住呢個假論述，就係話香港人嘅共識問題。其實共識係咩咧？唔知㗎喎，民調係共識啊？定係投票？我哋而家有公投啦，佢哋又話唔可以啦，又話要顛覆啦。咁佢哋咁重視民意，咁重視共識，點解又唔可以公投啊？或者有個民主政府有雙普選，咁一人一票啊，最公平係有共識啦。我哋，但係佢哋又唔肯，但係而家又話係咁 sell 呢個話假論述係共識咁樣。其實佢根本係個誠意，大家聽到厭啦，聽到開始而家係發敏陣，因為你哋從來都係好即係口講就好尊重共識。當我哋香港市民需要有一個共識去推行嘅時候，佢哋話我哋冇共識啊，或者我哋唔想要民主啊、性啊咁樣。跟住而家嗱，但係一物治一物啦。你話咁中意講共識啊，而家地產商即刻整個共識出嚟答你啦。我哋地產商冇共識咁樣，呢個真係我覺得好搞笑呢樣嘢。共識其實而家2012政改，香港市民有冇共識啦？睇下城市論壇嘈到拆天咁樣，咁你又要講？唔係佢講咁多嘢，又話共識又話性，其實佢為咗係保障翻功能組別或者講呢啲大地產商嘅利益㗎嘛。即係有自己利益就話有共識啦，冇自己利益冇共識。係啦，呢個係呢個社會你而家我就係講共識呢樣嘢，已經知道我哋社會規則係邊個喺度挾持住。呢就係政府同埋大財團啫嘛。佢話啱佢利益時候又話有共識，如果佢話個共識係違反佢哋意願嘅時候咧，就話我哋冇共識啊，或者我哋唔需要你共識呢樣嘢啊，因為我哋而家利益係你哋冇乜智慧去知道咩係共識或者點樣啦，又好，即係佢哋可以如果啱佢利益可以亂咁改啲遊戲規則㗎喎。其實所以好悲哀喎，我哋香港人。共識呢個字都含糊
如果你所謂嘅共識係全部人都同意，邊有可能一個社會冇可能全部人都同意一樣嘢？大家嘅利益都喺度互相衝突緊，根本就冇可能有共識。首先對共識呢個詞語都唔落一個準確嘅定義，其實政府用嚟做一個藉口真係好卑劣咯。跟住啲阿公阿嬸啊，自以為理性和平嗰啲就係咯，香港冇共識，唔好嘈啦你班人咁樣。我覺得自以為理性嗰班唔係阿公阿嬸，係反而而家嘅年輕人咯。不過我哋下一節翻嚟再講，係啦，拜拜。